今日想同大家講氣功營養師與中醫的氣學說嘅關係。咁喺西醫嘅角度嚟講啦，人體各個部分咧都係獨立運作嘅，但係喺中醫嘅角度咧，人嘅呢個整體咧係一個生命系統嚟嘅，係大家每個器官每個部分都係相互依存嘅。咁詳細嘅文字內容你可以睇翻個影片啦。咁呢度最重要係講氣學說裏面有4種氣，第一就係元氣，第二就係中氣，第三就係衛氣，第四就係營氣。咁佢哋分別代表啲咩？元氣就係我哋喺腎臟裏面所蘊藏嘅蒸發精氣啦，咁可以促進我哋身體成長嘅臟腑營養。咁中氣咧就係喺我哋人體嘅肺啦，去同呢個外界嘅空氣啊去交流啦，咁亦都喺脾胃嗰度去通過食物消化去吸收營養啦。咁將元氣同中氣加埋一齊就叫正氣，而衛氣咧就係正氣陽性嘅表現，用嚟喺好似一個防護罩咁樣保護住人體，咁就對抗外來嘅邪氣。咁另外一個就係營氣，營氣就係我哋維持住我哋身體運作，譬如血液裏面咁樣，佢哋啲物質就係通過喺血液去供給我哋身體營養咁樣。咁營氣咧亦都係呢個正氣嘅陰性嘅表現嚟嘅。咁喺下一張圖咧，我哋見到啦。咁我哋跟住個圖嚟描述下啦。咁氣功咧就可以幫助到腎啦、肺啦，去提升佢嘅功能啦。咁從而咧喺嗰個元氣同埋個中氣嗰度咧都得到提升，正氣提升咗啦，咁就連到衛氣同營氣亦都會有增強嘅。咁樣去睇到就係話，通過氣功就可以將我哋身體嗰4種氣都得到提升，從而保持一個身體健康嘅狀況嘅。咁食物亦都係啦，亦都係通過呢個機制啦，咁就係食物落咗去產生，通過個脾胃去運化咗，跟住就生化營養，去提升我哋嘅正氣啦。